OK，practice paper paper one 第7條嗱，咁我將佢個圖拉大咗少少嘅，因為其實而家咁樣自己 edit 嘅話咧方便好多嘅。OK，咁我哋講圖一啦 ，figure one 呢個就係圖一。OK，BD is diameter，BD 係圓 ABCD 嘅直徑，得唔得？好啦 ，AB 等於 AC，AB 等於 AC。OK，好啦，然之後 by dot C 俾咗一隻角嚟，呢隻角等於36度，佢叫你揾翻呢隻角，呢隻角係未知數嚟嘅。好啦，嗱咁呢個時候咧，我逐個條件去睇。正路嚟講咧，DSE 佢每一個關圖形嘅時候，佢俾你嘅每一個條件咧都係有用嘅。OK，咁首先第一樣嘢 diameter， 見到 diameter 見到直徑，我哋會諗到啲咩啊 ？OK，angle in semicircle 半圓上的圓周角。OK， 中文同學就係半圓上的圓周角。好啦，呢個時候唔該將 BD 圍繞住佢唔同嘅直角三角形畫翻晒啲嘢出嚟先 ，OK？ 咁有兩隻嘅，咁我淨係用下面呢一隻，因為上面嗰隻其實唔關事嘅。咁但係如果你自己做嘅話，其實你可以畫埋都唔緊要嘅 ，OK？ 好啦，咁畫咗呢隻之後咧，跟住我哋就可以去下一步 ，OK？ 好啦，呢度36度，見唔見到呢隻蝴蝶啊？見唔見到呢隻蝴蝶啊 ？OK？ 見到呢隻蝴蝶，咩叫蝴蝶啊？喺上邊。見唔見到呢種蝴蝶？記唔記得 ？OK， 四隻角交叉咗 ，OK， 四隻角掂住圓周，中間有點相交點，唔一定要係圓心 ，OK。佢同一個方向，咩叫同一個方向？向住上邊嗰隻角一定會相等 ，OK。咁至於點解咧？其實弦呢個都係咁樣解嘅啫 ，OK 咩？are proportional to angle at circumference 咁樣嗰條啦 ，OK。係啦，咁都係咁樣解嘅啫。咁呢個就係 angle in angle in the same segment 啦 ，OK， 咁就係、哇死啦！中文嘅同學就應該係同弓形內的圓周角 ，OK， 係啦，同弓形內的圓周角。好啦，咁如果睇到呢個蝴蝶嘅話咧，咁我就可以決定到呢隻其實佢係36度，得唔得？呢隻佢係36度的話咧，跟住好啦，我哋做完之後啦，嗱咁當然啦，佢畫咗個 diameter 之後，直角三角形我 mark 翻佢呢隻係直角啦 ，OK， 得唔得？好啦，嗱做完之後咧，咁我用翻呢個條件揾翻隻蝴蝶出嚟，跟住就揾到呢隻係36度，跟住就去用第二個 A boy 等於 AC，OK，A boy 等於 AC， 即係 A boy C 係一個等腰三角形，呢條同呢條相等 ，OK， 呢條同呢條相等嘅情況下，佢嘅底角 ，OK。等腰三角形底角 base angle isosceles triangle 呢隻同呢隻會相等。好啦，呢兩隻相等嘅情況下，我哋知道佢哋，我當佢哋一隻係 x， 呢隻都係 x， 2x 加2x 加翻上邊36度等於180度。angle sum of triangle 三角形內角和180減36除翻2 72度 x 等於72。OK，x 等於72度有冇問題？好啦 ，x 等於72度之後，呢度成隻望住呢度 ，dot C boy 成隻係90度 ，x 係72，所以呢度幾多啊？呢度係18，OK？ 呢度係18，望翻呢個蝴蝶，呢度係18，同方向，所以呢隻未知數都係18，得唔得 ？OK？ 好啦，第二個方法亦都揾到嘅。不過都係要用翻底角啊，揾翻72度先嘅。咁呢隻係90，呢隻係36，三角形內角和 ，OK。dot boy C 呢度三角形內角和180度減72減翻36，咁我最尾就會攞到180減翻72減翻36，呢度減可以剩翻36，我剩翻72歲。好啦，嗱咁就剩翻減90，減90減36。OK， 咁呢隻會係54嘅，成隻係72，成隻 x 係72。OK， 咁減翻54度，咁最尾都會等於18度。咁所以我要揾嗰隻 angle A boy dot 就等於18度。OK， 咁記住用翻啲 reason 出嚟啦。咁如果唔係，因為DSE 嚟講咧，唔係證明題嘅話係唔使寫 reason 嘅，咁但係咧呢啲我建議大家都係寫埋個原因會好少少，OK？ 咁因為其實幫自己諗下自己思路有冇錯啊咁樣啦。咁如果真係要寫嘅話咧，咁我可以知道我自己可以 join 啦 ，join BC 啦 ，OK？join BC 完咗之後咧，咁 angle boy C dot 咧就會等於90度嘅，咁自己寫翻啦 angle in semicircle 啦。
咁等於90度之後咧，跟住我再同佢講 in 邊個三角形啦 ，in ABC 啦 ，in ABC 啦 ，OK， 好啦，嗱sorry， 做呢個之前咧，我要證明咗佢呢個先，咁咧angle C dot boy 就會等於 angle CA boy。好啦，呢兩個會相等嘅，咁所以 angle CA boy 咧就會等於36度。咁當然呢個 reason 咧就係angle in the same segment 同公形上的圓周角。咁自己寫翻啲原因啊，咁跟住唔寫啦，因為我懶啊 OK。好啦，咁由 ABC 揾到呢隻 CA boy 之後，即係揾到呢隻36度。咁我喺呢個三角形入邊，我就可以知道等腰三角形底角揾到 angle AC boy。其實等於72度，即係做翻呢度嘅嘢。OK，angle in angle sum of triangle 做翻呢度呢個箭嘴做嘅嘢。好啦，咁做完之後咧，跟住我再落去，咁其實咧我就可以用翻呢度同公形上的圓周角揾翻呢個18度，亦都得。OK， 咁用翻三角形內角喎，揾翻呢隻54度、72度，再減翻佢都冇問題嘅。咁但係其實上邊呢個位咧，大部分咧。我 so far 諗唔到有其他方法住，係啦，咁咧有樣嘢要留意嘅就係咧 DSE 咧，如果你睇翻即係網上流傳嘅 marking 嘅話咧，咁佢會同你講呢個係 noted 嘅，呢個係 noted 嘅。咁我自己嘅習慣就係 join 埋佢先，我自己習慣就將佢連埋佢，因為我係咪都要將佢連埋佢去做㗎？其實做嗰陣我都係建議大家畫落去 ，OK？ 你俾咗考試費嘅，唔好同佢慳呢啲嘢，同埋份卷係你㗎啦 ，OK？ 將佢畫落去 ，OK？ 唔好寫 noted。得唔得？